如大家所見咧，我而家人在韓國，咁因為今次咧就工作上有啲事要處理啦，就嚟咗韓國嚟一個好短嘅快閃 trip。我今日咧淨係得1日嘅自由時間啦，大概係24個鐘嘅啫，咁所以咧就嚟個快閃24小時俾大家睇下，到底一個女仔嚟韓國快閃有咩做呢？因為我真係好臨時臨急咁樣 book 呢個 trip 啦，咁所以其實我都冇 plan 好多嘅。但係咧，我想講真係好興奮，因為我已經時隔半年冇去旅行啦，自己嚟就會比較輕鬆啲。你知唔知我頭先咧一落到機，一踏入韓國呢個領土，個笑容係止唔住啊！我而家係心情超靚啦，即係我頭先咧其實遇到好多啲好棘嘅嘢嘅，但係咧完全冇影響到我心情，都係超靚。咁我而家咧首先要去食個嘢先。咁其實韓國時間咧已經3點3啦，咁但係我都仲未食飯啦。本身咧係諗住去食一間 cafe 嘅，但係我覺得時間唔允許啊，我就直接去一間我想食嘅甜品。算唔算甜品咧？其實都係 cafe 嚟嘅。基本上咧，韓國嗰啲好出名嘅 cafe 咧，好出名嗰啲餐廳咧，IG 成日碌到嗰啲咧，10間有9間都食過㗎啦。咁所以咧，對我嚟講，要揾新餐廳去試咧，其實有困難。我想講而家10月中啦，氣温係20度左右，但係咧，我覺得着背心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因為我頭先係着咗件冷衫啦，但係我發現咧行下咧係好熱嘅，冇我想象中咁凍咯。因為我舊年咧又係10月中下咁嘅時間嚟咧，我覺得係幾凍下，但係而家咧我覺得係咁樣嘅裝束咧，完全唔覺得凍，定係我身體已經強壯到係一個地步，可以喺秋天着背心出街都 OK。終於食我嚟韓國嘅第一餐啦！我嚟嘅呢間 cafe 咧就係都幾小眾嘅，我睇一個 foodie 嘅 friend 出一條 views，我先識呢間嘅。咁然後咧佢呢間咧就係最出名就係佢嘅可麗露啦，因為我好中意食可麗露嘅，咁所以咧我就 book mark 咗嚟呢間。咁然後咧我見到咧除咗可麗露咧，仲有好多唔同嘅蛋糕啦，真係勁香咯！我忍唔住嗌咗4款。一嚟我好肚餓啦，二嚟我見到每一個都好似好好食咯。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椰子嘅金沙蛋糕，哇正！呢一個可麗露咧就係 hazelnut 嘅味啦，呢個馬德蓮蛋糕咧就係朱古力加 caramel 嘅味，仲有呢一個係 nuts 嘅隕石蛋糕，每一款都好似好好食啊！佢連呢個指鎮咧都係可麗露嚟㗎，勁得意咯！想買一個翻屋企。首先咧，第一個要試咗個隕石蛋糕先，感覺個味會淡啲。我覺得咧，佢可以再凍啲，因為佢再凍啲嘅話咧，有啲似百佳有盒蛋糕咧，其實好中意食嗰種咧。即係坦白講，佢嘅味道咧係冇好特別，但係幾好食嘅。試下呢個朱古力先。哇！呢個朱古力望落咧勁正喎，上面勁大劈朱古力 cream。超濃厚嘅朱古力味啊！因為咧我係成嚿 cream 咁得落口啊。其實佢呢個唔係 cream 嘅口感喎，佢比較似生朱古力，好好食啊！呢個唔太甜，食到好食嘅食得好開心。謝推介。獨遊嘅好處咧就係你唔需要諗其他人啦，去邊咧都冇乜所謂，即係食咩咧又唔需要諗人哋食唔食。因為好似我咁咧，我係中意食啲 cafe 啦，中意食啲麵包啊甜品類嘅。但我身邊呢個 friend 咧真係大部分可以話冇。係唔中意食呢類嘅嘢，每次同佢哋去嘅時候咧，其實都係佢哋遷就我去食啦。咁但係我都唔想咁過分，咁所以成個 trip 入邊可能去1至2次。但係如果你問我，我可以日日去。跟住咧，想試下呢個金沙，佢呢個樣咧，勁似一棵聖誕樹咯。佢入邊全部都係椰絲，我以為係啲椰子 cream 啊之類嘅，唔係椰絲啊！我最憎嘅椰絲啊，救命！佢 exactly 就係白色金沙嘅味，一模一樣，簡直一模一樣。中意白色金沙嘅人有福啊！直接食呢個，好甜啊！呢個對我嚟講。最後試埋呢個最期待嘅可麗露，哇！佢上面呢一撇嘢咧，完全就係金沙嘅味。我原本咧以為就係得上面少少地咁樣啦，原來入邊都仲有餡㗎。坦白講，佢唔係我食過最好食嘅可麗露，但係佢算係高質嘅，因為佢係出邊好脆啦，但係佢又唔會黐牙。唔好意思，我哋誇張。我而家呢刻真係覺得好幸福。唔知點解離開咗香港之後咧，真係成個人嘅心情係放鬆晒。偶然離開下香
香港咧係一件好好嘅事。2個月以嚟心情最好嘅一日。雖然20度啦，但我覺得好熱咯。可能因為地鐵嗰啲又冇冷氣啦，因為我而家係少少出汗。佢哋好多人咧都有着長袖着褸，但係我唔明點解佢哋有着到，因為真係好熱。我覺得佢哋而家呢度開咗間新嘅鋪頭，其實之前聖水都有一間好大嘅，但唔知係咪執咗搬咗嚟呢度。呢一間咧就係衫啊、飾物啊、頸巾啊、手袋乜都有嘅，跟住佢嘅價錢咧係比較平價嘅。舊年唔係舊年，喺今年年頭我嚟韓國嘅時候咧，就買咗條佢哋嘅頸巾。呢條小雞王嘅頸巾8500won，50蚊都唔使啦。但我覺得幾保暖嘅，超多頸巾選擇，咩 pattern 啊，咩顏色都有，同埋摸落好舒服。同埋咧，佢哋呢度啲嘢好 colourful 㗎，咩色系嘅嘢都有，啲嘢都好平價。即係呢啲袋買翻嚟孭下都 OK。今年咧冬季好似好流行呢啲驚皮啊，冷帽呢個粉紅色嘅好可愛啊，但我係好唔適合戴帽嘅，戴落好似有少少似嗰啲小矮人。算啦，冇挑戰。到底香港幾時先可以着到長袖衫？仲有呢啲好得意嘅吊飾啦。好得意啊！呢件同埋薄薄地喺香港都着到，31000，31000即係85蚊，我都 OK。入鋪頭唔夠5分鐘就失手啦！呢件我要硬啊！我想講我今次咧係成個胸夾咁大嚟，淨係帶咗一件冷衫擺咗喺身，同埋一件睡衣冇啦。除此之外真係冇啦，所以我係預咗我係滿夾翻，我唔會再俾自己爆夾咗。經過上次我慘痛經歷，我開心我可以盡情 shopping。呢間鋪頭咧係近排喺韓國話題度好 hit 嘅一個化妝 brand 啦，咁佢有一個好得意嘅 MP3 復古胭脂好靚嘅，因為我本身其實好少買胭脂，但我都俾佢吸引咗，真係好得意啦。同埋佢有個唇膏咧，都係之前好 hit 嘅，係可以整咗一個唇膏嘅鎖匙扣咁樣掛喺個袋度。我超好彩，今日係佢 pop store 最後一日出呢條片嘅時候咧，應該閂咗，咁但係大家咧都可以睇下呢個 brand 到時佢會唔會喺度再重新開啦，或者喺其他地方開呢個 pop store。我哋有好多呢啲 lip tint、lip gloss 啊，跟住有一條鏈，原來可以咁樣當腰鏈咁戴㗎，跟住仲有哇好靚哦，仲有一個扣咯，哇！就係呢一個唇膏啦，好靚，我一定要買一支，扣喺個袋度咧，勁靚咯，又可以喺度裝飾，又唔會佔你個手袋空間。全部都好靚啊！點算？呢個就係近排喺 Instagram 勁出名嘅 MP3 胭脂，設計勁復古咯。跟住咧上面咧應該 suppose 有個鎖之類嘅。如果撕咗嗰塊貼紙咧，就變咗塊鏡啦。呢一個咧有閃閃㗎，Oh my god，好靚！喂，大佬，閃到對面街都見到，好靚啊呢個！哇，買得超級開心啊！佢哋啲韓國 brand 咧做得好好嘅就係除咗啲包裝好靚之外咧，佢哋嘅行銷策略都好好咯。我想講呢一袋，成袋都係送嘅，係啲飾物吊飾啦，即係呢一樣嘢係好吸引到我買嘅，可以串埋自己個名啦。呢3件咧都係送㗎，呢個咁靚嘅透明袋咧都係送嘅，搞到我感覺咧好似買幾樣嘢又送咗幾樣嘢咁樣，好即刻氹女仔。使錢都使得開心啊！又發現咗一個小眾嘅香水，上次嚟咧都冇見到呢個 brand， 包裝好靚啦，跟住我就揀咗呢一個 brand 入面。Can you say hello in Cantonese？ 佢想 follow 我嘅 YouTube。대박 사랑 인플루언서。 감사합니다。最後我整咗呢個香水膏，買一支佢哋嘅香水加佢哋呢個 hand cream 咧，就可以整到呢個香水膏啦。跟住仲要送埋呢個吊飾，好靚啊！又係成功教到一個韓國人同香港人講咧，唔係講你好，係講你好，大家 welcome。跟住咧，佢仲叫我教佢呢個係我哋鋪頭最好賣嘅廣東話啦。跟住我都有啲怯，因為我覺得好難講。跟住我教咗之後咧，佢真係覺得好難啦，所以佢最後講唔到嘅。但係佢記得你好啦，至少宣揚呢個廣東話，同佢講話香港人講 Cantonese。同埋我想講咧，佢哋啲行銷策略，除咗佢哋會送好多嘢之外咧，仲會安排啲靚仔靚女嘅店員啦，
頭先咧，我有一種有錢姨姨，跟住俾人係咁氹買嘢嗰啲咧，你明唔明啊？即係有小鮮肉喺度同你講啦，買呢個啊，買嗰個啊，跟住 OK 埋單啊即刻。我想講咧，我其實只係行咗一個街口啦，成個聖水洞咧，我都未真係行到入去入邊嗰啲好隱蔽嘅地方，應該勁多嘢點搞？好慶幸我係成4-5點先出到嚟啦，因為咧我真係買破產，我覺得我會。其中一間我 book mark 最要行嘅咧，就係呢間張元英代言嘅 Wola Wola， 佢喺聖水洞開咗一間鋪頭啦。不過咧比我想象中細，佢就淨係得咁樣，佢冇第二層嘅，不過好靚咯。呢一間啲衫咧同張元英一樣係公主風、少女風啊，超級靚。上次嚟韓國嘅時候咧，勁多件都覺得好靚，好想買啦。但係咧，你會發現咧，佢啲衫係好考身材，着上身咧會勁顯肥啦。咁但係因為最近瘦咗少少，咁所以咧就想睇下會唔會啱着咧。咁順便可以帶1-2件走，冬天啊可以換季啦。呢一間咧，我上次嚟都冇，好似冇見過，我諗都係新開嘅。佢嗰啲衫咧就係比較偏成熟風啦，同埋係好有質感嘅。咁當然佢嘅價錢咧都真係偏貴啦。襯喺度嗰套咧超級靚咯。咁但係我見到個價錢之後咧，我係然後默默地飄走咗。雖然佢有呢個 discount， 但係我覺得折咗都係好貴。佢講緊一件褸已經係2000幾蚊，仲要唔係保暖嗰隻褸，即係好普通嗰啲薄薄地嘅攞嚟襯衫嘅嗰種，但係靚嘅。即係如果大家有 budget 嘅話，可以去呢間。原來 Stand Oil 而家出埋 boot 添喎，好韓系 feel 啊，好靚啊！今年勁興嘅呢啲芭蕾舞鞋，呢個好似好舒服咯。呢個底咧係咁樣嘅，呢對好似好易襯咁，不過底好厚，我中意啲平底。每次經過呢間鹽麵包咧，都係覺得好香，好想食。講起呢個麵包咧，上次嚟韓國又食到一間好好食嘅，都出名嘅，大家應該碌開 IG 都有見到㗎啦，係嗰個蒜蓉麵包嗰間超正，但係佢一嚿咧係好大嚿啦，同埋係好濃嘅，即係佢嗰種甜嘅蒜蓉味啦，所以我覺得一個人係食唔晒嘅。一定要成班 friend 咁樣 share 啦，又或者係帶翻香港嗰個堅好食。呢一間咧係其中一間我好中意嘅韓國本土手袋嘅 brand 啊。佢近排咧出咗呢一個袋，我覺得好靚嘅，有啲似 Coach 嗰個袋啦。跟住入邊嗰個咧都係勁靚咯。而家好流行嘅鏡皮，不過自己就麻麻地中意啲沉色嘅袋。我覺得聖水洞呢邊咧就比較多啲化妝品嘅，啲衫咧就係偏向有質感啲啦，同埋貴價啲。咁但係我自己咧覺得弘大好行啲，咁所以我而家轉戰弘大。同埋因為咧，我今晚本身諗住去食一間上年嚟過覺得好好食嘅西餐廳喺聖水洞嘅，但係結果佢今日星期2唔開啦，咁所以我就諗住下次再介紹俾大家。咁今日咧就去第2間，都係喺弘大嘅西餐。咁嗰間咧都係意外揾到個幾好食嘅，咁佢仲要開到好夜添，咁所以就可以行完街咧先慢慢食飯。而家咧等緊呢個 Uber， 我覺得喺韓國咧其實大家真係可以放心咁叫 Uber， 因為真係唔算好貴啦，同埋因為韓國嘅地鐵太耐啦，要等一班車咧，有陣時真係要5至10分鐘啦，我覺得係極度嘥時間嘅，因為又要轉線咧，又要行嚟行去咧，實在太麻煩啦。如果你係幾個 friend 嚟嘅話咧，搭的士係一個超級好、最快捷、最慳時間同埋唔算好貴嘅選擇。自己搭有少少貴。頭先咧真係買咗超級多嘢啦，因為嗰間啲衫真係好啱我心意啱，所以一口氣咧買1000幾蚊。跟住後面咧已經太重啦，我已經行唔喐啦，咁所以我而家咧就嚟食嘢啦。我覺得咧我要另外再拍一條開箱片同大家分享我到底買咗啲乜嘢，真係有啲瘋狂。今次我食嘅呢間咧就係上年我自己嚟韓國嘅時候無意之中發現嘅一間西餐廳啦，又係行到好攰，跟住唔知食乜好，跟住就揾到呢間。我上次食嘅咧係一個意粉。好好食，同埋佢有啲前菜咧，唔知而家仲有冇好正。佢呢個咧應該係你寫嗰啲 Google comment 會有雪糕送嗰類。哇！呢啲望落勁好食啦，好啱幾個朋友一齊嚟 share，但我一個人咧就食唔到咁多。我上次食嘅咧係總之係意粉嚟嘅，但我唔記得咗係邊個意粉。哇！呢個
似好好食啊！但係而家未夠凍啊，我覺得佢應該轉個 menu 嚟，叫呢個啦。今日呢個購物嘅情況係有少少意料之外嘅，冇諗過自己買咁多嘢，同埋本身諗住影呢個人生四格都冇時間影，可能睇下聽日做完嘢有冇啲時間走盞。叫咗呢一個其中一個最好買嘅意粉啊，不過係喎，今次冇咗前菜啊，好可惜啊！因為我上次嚟咧有啲前菜有個辣嘅魚仔啦，跟住仲有少少類似 cream cheese 加紫菜三樣嘢夾埋超好食，但係而家冇咗，好可惜。呢個味道咧，同我之前喺梨泰院食嘅一間西餐咧有啲似，嗰間咧嗰個意大利麵咧都係超好食，嗰間咧就未拍片俾大家睇過，係嗰間咧都係我覺得我嚟韓國係會想再去食嘅餐廳之一嚟嘅，但目前嘅首位咧都仲係嗰間桐路 risotto， 可能因為咧有種情意結啊，佢呢個雞肉都好好食喎，啲雞肉咧唔柴好嫩口，同埋好入味，出邊咧煎到脆脆地咁樣，哇！佢哋啲西餐真係整得好出色，今日全日都好開心。試埋佢呢個青骨啤酒，菠蘿啤啲 friend，同埋呢間咧開得比較晏啲，好似去到凌晨2點，咁所以如果大家行街行到好夜，唔知有咩食嘅話咧，呢一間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因為好多餐廳咧都係9點、10點就閂。今日咧係做咗全日嘅，中間放 lunch break 嘅時候咧係有去 shopping 咗2個鐘嘅，咁但係咧都冇特登拍片，可能之後咧一次過拍呢個開箱片。本身咧今日仲諗住去影呢個人生四格㗎，因為我想自己影一次，但係結果冇時間咯。跟住我而家咧已經喺機場啦，跟住臨上機之前咧食飯食一個好出名嘅 egg drop。今次呢一個國遊 trip 咧，真係好開心，即係我無時無刻都覺得好開心啦。即使冇做啲乜嘢，淨係搭緊車嘅時候咧，望住啲風景都覺得好正、好超、好放鬆啦。跟住我想講，我係勁好彩咯，因為我嚟之前咧係見到每日都落雨嘅，但係嚟到咧第一日係陰天啦，咁然後今日咧晏晝係勁好天咯，望住咁好天咧，心情超靚。臨走嘅時候咧，先至開始落雨啦。勁好彩，已經養成咗一個幸運體質，我覺得自己。咁如果有機會嘅話咧，我想下個月自己再去呢個日本旅行啦，因為我有啲 friend 咧喺日本嗰邊住，我都好耐冇見過佢哋，想去探佢哋啦。今次咧其實主要係做嘢嘅，咁所以其實我都真係未話完全放鬆過，咁所以我想有一個比較長啲嘅 trip 咧去放鬆一下。偶然離開下香港咧，嗰種感覺真係好正咯。有機會嘅話，我哋下個月去日本旅行嘅時候再見。咁今日呢條獨遊 vlog 咧就嚟到呢度啦，唔係拍到好多嘢俾大家，唔好意思。下條片再見。